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翻咧，同我 change gift 嘅方法啦，同埋 change gift 嘅，即係宣傳下啦。咁而家講翻先，首先啦，我講咗方法先嘅。咁同我 change gift 嘅方法啦，咁 change the items 就 craft 嘅工具啦，DIY 小物，咁就係包括 squishy 啦、squeeze toy 啦、keychain 啦、黏土啊、防身水啊，或者啲其他嘢都得嘅。咁只要係 craft 就得噶啦。咁我會同你 change 噶啦。咁唔可以 change 要用好多錢買嘅嘢啦。咁譬如買呢個，咁呢個我買咗就105蚊一眼燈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就呢個105蚊啦。OK，咁佢唔係 DIY 嘅物品啦，當然就係。咁如果係 DIY 嘅物品嘅話咧，就冇乜所謂。但係因為呢個唔係 DIY 物品啊嘛，咁呢個105蚊。咁如果你唔係買 DIY 物品俾我咧，但係你買嘅預算係超過70蚊咧，咁我就唔可以收呢個禮物嘅，係啦。因為好嘥晒啲錢都唔係太好意思啦。咁之後咧就聯絡方法啦，咁你留 comment 啦，或者 follow 我嘅 IG。咁我嘅 IG 咧就係等 IG 咧就係咁遲天我會開噶啦，應該今日啦，係啦。咁 WhatsApp 我啦，咁就692699947。咁之後咧就可以 at 我嘅 Facebook 啦，就係咩 Miffy Pan 嘅。咁或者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或者 like 呢條片。咁就係 Miss Pan Miffy 啦，我諗大家都知噶啦。咁有5個方法嘅，咁你可以揀一項啦。咁郵寄嘅方面咧，就係只限香港嘅啫，係啦。咁就呢個鬍鬚佬係我畫噶啦，雖然唔係好靚。咁就希望大家會同我 change gift 啦，因為其實都唔少人同我 change gift 啦近排。咁就有啲人就真係 change 咗好多嘢俾我啦，咁都唔係太好意思添。咁係啦，咁希望大家會 change gift，即係同我 change gift 啦。好啦，拜拜。